當我做呢一個嘅訪問啦，咁我記得啦，喺我哋第一次見面嘅時候咧，就係喺科學園嘅一個普拉提嘅團體班上面啦。OK，開始我哋結合呢個緣分啦。咁唔經唔覺都2年咯喎。係啦，喺呢2年裏邊咧，由科學園到嚟荃灣西啦，你覺得自己有乜嘢嘅轉變咧？不論係身體啦，又或者喺我哋嘅心境上面，經過呢2年嘅普拉提嘅運動練習，你覺得自己有啲乜嘢嘅轉變咧？覺得最緊要係唔好逼自己去做到一樣嘢，即係因為好多動作其實我都做唔到啦，咁嗰陣時就覺得做唔到，好失敗咁樣嘅，或者就係做唔到啦咁樣。咁但係而家就發覺其實做唔到唔緊要，最緊要知道自己用到啲咩肌肉，係咪真係用得啱，唔係啱添。其實就算用唔啱都好啦，知道自己係用唔到嘅，咁再去練習嗰個動作究竟要用邊一度，係啦，咁已經係好好，即係知道自己用緊邊一個肌肉已經好好啦。咁個動作做唔做到，其實已經唔係重要嘅。即係身體上面嗰個嘅轉變，你覺得就係對身體了解咗咁樣講啦。係啊，但係冇去逼自己一定要做到，因為其實好多時人哋擺到嗰個姿勢出，我好想盡量去擺，但係其實根本就唔係，就係要個諗法就係人哋咁樣，我應該要同人哋一樣咁。而家就唔係啦，人哋咁樣，我唔得，我就有我嗰個要做嗰個動作。咁即係心境上邊可唔可以咁樣講係多咗包容自己啊？係咯，咁樣形容可唔可以啊？係啦，即係我開始喺個運動裏邊嘅學習裏邊，我反而多咗學習到包容自己。同埋了解自己究竟邊樣係就係弱項，或者邊樣做得到，咁唔去強迫自己，係啦，包容自己咯。好，統一嚟講都係叫做包容啦，係咪？係咯，呢個非常之好啊！其實我哋能夠喺運動過程裏邊學習點樣去包容自己，好多時都係唔放過自己，而讓自己覺得難受啊嘛。係。